有時啦，佢會問我哋係邊個年級嘅學生，咁我哋照答翻佢係中幾咁就 OK 噶啦。咁佢就會就住翻我哋頭先份 PDF 啦，俾翻啲相似類型嘅題目我哋。好啦，咁但係咧，假如我係一個能力比較弱少少嘅學生啦，咁我發現呢啲題目太難喎，咁我就可以同佢講啦，俾翻啲簡單啲題目我。好，咁佢就會俾翻一啲難度低翻少少嘅題目我哋。咁如果我都覺得仲係難喎，咁可以再同佢講啦，再簡單啲。好啦，咁佢最後咧，亦都會將難度降低啦，俾翻啲簡單題目我哋。好啦，咁我哋試一試做先。咁我會特登做錯一題嘅。咁例如第一題啦，我需要將指數相加，咁但我相乘咗。好啦，咁咧最後咧，我完成咗之後咧，就會睇到自己有幾多分啦，個準確率係幾多。咁我就可以叫佢咧幫我分析翻我嘅表現啦。好，咁佢會同我講啦，我有啲咩地方做得好啦，有啲咩地方做得唔好嘅。咁我發現啦，原來呢一個地方做得唔好喎。咁 focus areas 咧就係一啲咧我應該要注意嘅地方啦。好，咁我可以將佢複製啦。咁而家俾翻 AI， 咁我就叫佢俾翻10題呢啲題目我啦。好，咁佢就會啦，就住啱啱我做得唔好嘅地方，生成翻啲題目俾我。咁但係咧入邊並非全部都係我做得唔好嘅地方嘅。咁呢個地方咧，咁 AI 有少少改進嘅空間啦。好，咁佢今次咧生成咗10題俾我啦。咁因為我啱啱咧混淆咗幾時需要將指數相乘啦，幾時需要將指數相加啦。咁所以咧佢就俾咗10題呢啲題目我啦。咁當同學仔咧完成晒呢啲題目之後啦，發現咧自己可以真係完全掌握呢啲部分咯喎。咁呢個時候咧就可以叫 AI 咧俾啲難啲嘅題目佢啦。
好，咁我而家就叫佢俾5題啦，比較難少少嘅題目我。咁佢就會生成翻呢5題咧，比頭先難嘅題目我哋。咁雖然咧，我哋完成咗題目之後啦，其實我哋見到右下角有個 More Questions 嘅功能嘅喎。咁但係咧，我唔建議大家使用，因為咧我試過咧，如果我哋撳 Growth Area 嘅時候咧，佢有時生成嘅題目咧，會俾咗一啲比較多嘅其他題型我哋啊。咁所以咧，我哋最好咧都係用手打翻落去嘅。咁而最底嗰個 Difficulties 都係啦。咁咧，如果我哋揀難啲啊，或者簡單啲啊，咁其實咧，或者揀翻差唔多 level 啊，佢生成出嚟題目個難度咧，咁其實咧都未必咁準確啊。咁所以咧，我都建議大家咧，無論係出咩題型俾我哋啦，同埋個難度咧，都最好用翻手打翻，咁咧去要求翻 AI 生成翻啲題目俾我哋，咁樣咧出嚟嘅效果會比較好嘅。如果你生成完題目之後，發現咗題目啦或者答案咧唔係一啲普通嘅算式啦，咁你可以交叉翻呢個網頁。然之後開翻 Google Classroom 啦，咁揀翻呢個 Gem 嘅 quiz 啦，用翻 Chrome 再開多次，咁再生成嘅時候咧，咁就啲題目同埋答案咧就會正常噶啦。咁我啱啱咧試下再叫 AI 咧俾多10題更加難嘅題目我。好啦，咁有部分題目咧，其實我發現咧都會喺我俾佢嘅 PDF 入邊揾到啦。咁但係啦，有啲題目咧，佢就喺我份 PDF 入邊揾唔到嘅喎。咁佢就會係根據翻佢嘅已有知識啦，去問翻一啲同男性生殖器官相關嘅題目嘅。咁所以同學用嘅時候啦，如果你叫佢俾一啲特別困難嘅題目，咁又要小心啦，因為有部分知識咧，佢哋未必喺課堂入邊學過嘅。除咗數學科啦同埋科學科之外咧，咁其實英文科都可以嘅喎。咁例如啦，我上傳咗一份有所有時態嘅文件俾佢啦，咁咧就叫佢生成10題題目。咁咧我哋都需要打翻我哋嘅一個年級落去啦。咁如果初中嘅同學嘅話咧，咁老師可能咧就上傳一份咧只有教過佢嗰啲時態嘅嗰份文件上去啦，咁佢就唔會生成一啲咧同學仔未學過嘅時態相關嘅題目出嚟啦。好啦，咁最後啦，我哋打翻嗰個年級啦，咁同埋咧佢會問我哋想學咩式嘅喎。咁如果同學仔咧可能想學現在式啦或者過去式啦，咁亦都可以同佢講啦，咁佢就會生成翻相關題目啦，咁就唔會有一啲佢未學過嘅一啲時態出現嘅題目啦。好啦，咁我哋最後啦 send 翻啲資料俾個 AI 啦，咁佢就會生成到咧10題啦同時態相關嘅題目俾我哋啦。總括嚟講 Gem Quiz 咧有唔少嘅優點，但係亦都有佢嘅缺點。咁佢嘅優點咧就係佢係一個免費嘅平台啦，同學仔可以係咁使用嘅。咁咧佢亦都可以提供一個即時嘅回饋俾同學仔啦，同學仔可以即時叫佢出一啲題目啦，做完題目之後咧即時俾翻個分同學仔，亦都會咧可以即時分析翻同學仔嘅表現，睇下佢哋邊啲地方做得好，邊啲地方做得唔好，邊啲地方需要再加強。咁我哋亦都希望呢個平台可以幫助到同學仔咧自主學習同埋個性化學習嘅喎。咁佢哋翻到屋企咧，可以自己用呢個 Gem 啦，去做更多嘅題目啦。佢哋亦都可以睇到自己邊啲地方咧做得唔好啦。咁亦都可以叫 AI 咧去將嗰類型嘅題目咧生成更多俾佢哋做，等佢哋可以克服呢啲難題。咁佢嘅缺點咧就係生成嘅結果咧有時咧未如理想，需要重新再生成喎。有例如啦，數學咧入邊有啲數式嘅，有時咧佢未必生成到一條數式出嚟，咁我哋望落去咧就好似一堆亂碼咁樣啦。咁我哋就需要重新生成。咁有時啦，題目咧，如果我哋叫佢出難啲，佢有機會咧出咗一啲咧我哋未學過嘅一啲知識點俾我哋啦。咁咧我哋就唔識做嗰啲題目啦。咁呢個時候咧，亦都需要咧叫 AI 重新生成，將題目嘅難度降低翻嘅。